繼續係為大家報道新聞。聯邦衛生部話，首批200萬劑 H1N1 甲型流感預防疫苗已經運抵各省以及特區，正等緊最後嘅安全審批。一旦獲得通過，就可以如期喺11月替有需要嘅國民注射。蕭雲報導。發生食客感染沙門氏菌之後，被多倫多衛生局勒令停業嘅士嘉堡區紅寶石大酒樓宣布結業。有餐館同業表示可惜，而有前多倫多衛生局督察就話，當局檢查嘅標準異常嚴格，提醒華人餐館業格外小心。周文賢嘅報導。10月初被多倫多衛生局勒令停業嘅紅寶石大酒樓宣告結業。董事局以今次事件嚴重影響酒樓商譽以及無法保證控制重患而決議結業。曾經喺紅寶石被發紅牌之後就清潔工作提供意見嘅前多倫多衛生督察黃斯話，衛生局人員嘅檢查異常嚴格。呢啲咁嘅違規嘅嘢咧，根據正常守則咧，係應該係攞個黃牌嘅啫，係唔係用紅嚟處理嘅？而家佢哋處理呢啲食肆咧，係採取咧極度嚴厲嘅行動嘅，可以講話有殺錯冇放過嘅。而喺酒樓門外，今日就張貼咗一張由物業管理公司發出嘅告示，指酒樓方面因為欠租問題而被終止租約。餐館會主席陳勇儀表示，紅寶石酒樓選擇結業十分可惜。呢個我哋都尊重呢個東主啦，自己嘅決定係嘛？佢因為佢呢次嘅生意上嘅損失都好大，佢都擔心話將來生意會唔會翻轉頭，所以就係好多種種嘅考量咧，佢哋東主股東咧決定話唔做，呢個係好可惜嘅事嚟嘅。陳勇儀表示，相信紅寶石因此結業，亦唔會影響外界對中餐館嘅信心。佢亦唔認為衛生局刻意針對華人餐館。佢更加提醒華人同業要嚴格跟從衛生局對食品安全檢查嘅各項指引，就應該可以順利通過檢查。Omni News 記者周敏儀報導。